今日有帶大家睇一個筍盤啦，呢個筍盤咧就華潤市嘅灣樂期觀海天道一個喺6樓嘅一個洋房，之前買都要120幾萬嘅，而家就60幾萬，望下景觀先，可以望到比較附近海，出嚟就係沙灘，下邊就係園景，非常之靚。呢個房咧就之前華潤嘅樣板房嚟嘅，好新，冇住過嘅。呢個陽台都已經有14呎啦，睇翻上邊好山淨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廳度先，因為廳開間都有3米2嘅，之前嘅樣板房質量非常之唔錯嘅，整個牆體處理都非常之唔錯，好新。咁咧就3人到5人位嘅梳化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攤位，空調位全部都有，好新淨。呢個係主人房，主人房都直通陽台度，好新淨。咁呢度咧有一個1類型嘅廚房大埋呢個明窗嘅，通燃氣嘅，啲灶台都已經整好啦。仲有呢度係一個洗手間，公室分離。呢度入去呢就呢個係一個沖涼房，沖涼嘅位置，呢就係一個坐廁，非常之新淨，冇使用過。呢個玄關呢度咧就開埋張大啲衣櫃可以俾你放嘢，空間都好夠大，係貴一啲。咁呢個咧就廁所嗰度之前嘅樣板房啲嘢都未撤走，到時可以撤走。呢度喺廠度都可以望到海景嘅，雖然樓層矮咗啲，但係就景觀都非常之唔錯，好新淨，質量係非常之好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個呢個其實可以打成衣櫃兩組。呢個房咧就87平，總價就60幾萬，大裝修，呢啲嘢就買啲家私家電就 OK 啦。咁呢啲價錢都基本上又係打5折㗎啦。所以喺華潤呢個整個貴州最高端嘅設區度有5折嘅價錢，真係好難得，仲可以望翻園景，望翻呢個海景。好啊，今日嘅節目咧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嘅頻道，感興趣咧可以聯繫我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